係 David 拳王，咁我今日又翻嚟繼續玩啦。咁其實我係兩隻本來我係連埋一齊嘅，諗住，但係突然間醒翻起時間已經夠咗啦，咁因為時間問題冇計啦。咁我就唯有分成挖礦時間上同挖礦時間下。哇！啲單人文而家好多啊，周街執啊單人文 ，fuck！跌咗落去，跌咗落去，跌咗落虛空，好危險啊！呢條路，就算有單人文鐵都有用嘅，我哋都要執嘅。哇！跌落街就跌落街，呢個遊戲啊，真係呢個系列就真係結束啦。都要掘礦我哋。但係其實真係好危險喎！就算起一個平台，咁可以想象到，如果我唔起個平台嘅話，我會有幾多礦咪跌咗落街。單人文喺我正下方。呢度有得企。喺呢度下掘多格有冇得企先？冇嘅。大家有得企。我掘到青金石。跌晒落街添。不過啲位就唔使驚啦，一定接得住啦個平台。挖礦之城，一陣間落去大把嘢執。掘礦好，掘礦舒服。但掘礦之前做嘅嘢真係好唔舒服。呢個礦真係掘得好辛苦，掘嘅時候有咁少心先得，跟住掘之前又要鋪咁多路，咁我可能會兜幾個圈，掘多幾次先返嚟。跌咗個架！唔好！我差啲掘低，掘斷咗自己條路。咁呢度搭條路行過去啦，我哋。其實我啲關山應該係單一條過，應該兩條嗰陣時太難。如果一條過咁樣呢，成日都要好小心，費事跌落街。咁如果識我嘅人就知道啦，其實我係好冇耐性嘅，我絕對唔會小心嘅。有掘㗎啦，死咗咪算咯，以前係咁嘅。但係因為而家資源極其有限，所以絕對唔可以咁。我啲青金石多到呢，或者唔到伏魔塔有咩用嘅其實。走啦，冇嘢，我啲青金石掘埋啦。應該冇嘢啦，仲有啲金喎。好，呢次真係冇嘢啦，我哋走啦。鋪路達人，鋪路有經驗嚟嘅。我睇到下面幾多礦物俾我執，一陣落去。我差啲掉雞啊！其實我呢個位就真係掉落街就收工㗎咯，呢啲位係。呢個位掉落街啲嘢都值得執翻。鐵喎，我點解穿窿嘅喺度？咁危險！好多鐵喎！哇！作者對我哋咁好，對我咁好，咁益我咁多鐵。
啲嘢跌咗落街咪算啦。其實呢度跌咗落街好似執唔翻喎，大佬。突然間注意到呢樣嘢喎，我呢度啲嘢跌咗落街好似執唔翻。係啊，我呢度啲嘢跌咗落街係執唔翻嘅。哇！個平台起到咁大都被包晒，跟住要破片啊！呢下真係要慢慢行。啊！呢度都仲有得救，勉強叫做得救。睇下先，向下掘啲金唔會跌落街。我咁樣係咪跳唔起啊？跳得起喎！我踎低跳起呢個動作，我而家喺度諗緊點做到啊！我而家撳咗個掣之後係踎低咗啊嘛，跟住我竟然踎低，然之後可以跳起。咩動作咁犀利？我呢度冇礦嘅，點解？我兜一個圈啊咁咋？先覺得4粒 diamond 喎，係咪再少啲？哇！我再少啲啊，得4粒。仲以為都有翻咁上下數量，少到呢，作者孤寒到呢。唉，其實呢度就好多礦冇掘啫嘛，原來。但嗰面係完全冇礦咯，發生咩事啊？呢度跌落街係玩唔到嘢嘅，咁唔使驚啦。囂張！哎呀，起錯嘢添。啲礦真係，呢次掘完礦都唔使再嚟掘啦。雖然已經冇晒，呢次掘完之後。Diamond。好，咁我掘多啲礦再返嚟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返嚟啦。咁我又兜一個圈啦，掘咗少礦，跟住我發現呢，原來呢個 miss 咗 diamond。咁我而家就掘唔到啦，因為冇咗個鐵鎬，我係掘爛咗嘅，掘下。睇下先，而家收，哇咩事啊？點解要金多個鐵？就30嚿金28嚿鐵算點啊？仲有金，其實嗰座島好似都有礦喎，遲啲都要整個工程喺嗰度搞。燒晒佢啦，佢喺度。整多個人，反正我而家多都唔係多，都係石嘅，但石都唔少啦。8、4、36、2、3、4，呢邊夠唔夠燒啊？33、2嚿係一定唔夠啦。你都救佢啦，喂！有冇其他收成？哇！我去執下嘢先。反正而家我都係幾燒啊！我執嘢。哇！呢度跌落街都幾危險喎，真係要鋪下呢度。睇上嚟似雙人，其實都仲係好危險嘅地方。似雙行道，但都係要鋪下。因為遲啲呢個平台呢，都呢度啲礦俾我掘晒之後呢，我個平台就冇用，可能我攞個平台嚟起屋咯。同埋我決定咗搬上呢座礦山上面個村莊度住嘅啫嘛，因為我都諗過下，咁我覺得實在太煩啦，成日咁樣要走喺嗰度，跟住咁遠先可以落返嚟呢。係好麻煩，我其實呢度係咪好多礦咯？都仲係，
我啱啱唔喺度啦，因為係啊，啱啱見到好多嘢跌咗落嚟，跌晒落街，因為兩日金啊，冇晒啦，消失晒啊！黐線，連diamond都有跌過落嚟㗎。What the fuck？ 咁我起個平台嚟做咩啊？黐線！超嘥氣啦！咁個平台起嚟，算啦，唉，唔理啦。5粒diamond，整個稿，整個劍都收工，唉。其實都唔使整diamond稿啦，我要嚟做乜啫？講真，鐘係冇用嘅，指南針都係冇用嘅，金牙唔知有咩用。其實我而家應該整啲咩呢？係咯，整啲咩呢？個金劍咯，一係，但係有冇用呢？整路軌好嘥咯，如果攞嚟整路軌。我寫信個孫嚟佢瞓的晚，瞓的覺先，借宿一宵，都唔係借宿嘅，搶屋一宵。我明我諗住改做雙行，但我發現雙行都好危險，三行係最安全。呢個上去呢個最大原因就係、其實係咪有 skeleton 啊？我聽到弓箭聲 ，fuck！ 我而家身負好多貴重物品啊，我唔使得㗎嚇。我呢個好暗咯。呢條路我真係夠晒闊啦！哇 ！What the fuck？ 唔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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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亂嚟啊你！哇！呢個地方夜晚，哇 ！fuck！ 竟然贏咗 keeper 喎！咁多僵屍村民真係呢條條本嚟有村民，應該變晒僵屍喎！死晒！呢個羊毛係咩事？呢個弓箭箱一定有 skeleton 啊！呢個符，我就 skeleton 喺呢度。唔襟黑啦，拜拜。唉，臨死前都要射我箭，真係麻煩。我呢度，邊界嗰期咁危險呢個。衝啊！我唔驚跌死。我喺呢個教堂大道呢，其實好想入去瞓咯，但我真係唔知個入口喺邊咯。佢係封死晒個入口咯。因為有張床，有個書櫃，有個 furnace。呢個嘢係點啊？佢好衰。唉，算啦，喺度借宿一宵。宿啊！唔理啦，照瞓啦，梗係。好，瞓完之後早啦，唉，好耐冇試過喺呢個遊戲裏面瞓覺。咁我會攞翻啲鐵之後，攞翻鐵啊、金啊啲嘢之後，呢集就完啦。咁呢集我可能係咁先啦。拜拜。抄小路。
而家差死我哋真係剩咗6分。衝啊！睇下燒咗幾多，燒晒啊咁快。好，今集係咁先啦，拜拜。